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o 啊，歡迎嚟到化妝微世界。係啦，今集咧我又會 close up 喺啲眼妝上邊。今次嘅題目就係超強放大眼睛彩妝係咩嚟嘅咧？咁我知道咧，大家近呢幾年咧化韓妝咧都化咗好多唔同款㗎啦。咁咧悶悶地咧就可以試下一啲歐美妝，因為歐美妝咧一般都會放大你隻眼睛好多倍嘅。咁今集我就會講下咧，究竟一啲歐美嘅妝點樣運用喺亞洲人嘅眼上邊啦，好適合咧近排咧你去 annual dinner。今集咧就會講下啦。好啦，翻到嚟啦，咁咧唔知大家覺得個妝咧係咪好有型同埋好酷咧？係啦，咁咧如果咧大家咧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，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有啲咩想知，有啲咩想問咧，記住喺下低留言話俾我聽。咁咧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咁亦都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。下次見，拜拜。